港嘅地鐵網絡每日接載幾百萬人，但你未必諗過，有份親手建造呢啲基建嘅工程師，有一日會連行一步路都覺得艱難。謝伯伯大半生起地鐵建香港，退休後卻因中風經歷人生低谷。今日我哋走入謝伯伯家中，聽佢分享由失去控制到重拾平安嘅復康旅程，體會藥物醫身體，神醫心嘅真實力量。我第一個港鐵站咧就係做荔景站，咁啊亦都即係做咗好多其他嘅站啦，即係包括筲箕灣站啊、呢個柴灣站啊、呢個葵芳葵興站啊、呢個荃灣西站啊，同埋紅磡站啊咁啦。咁啊最初即係做工嗰陣時做工程師，咁啊好似好精明咁啦。咁啊但係發覺原來即係身體係好軟弱嘅。當你一中風嗰陣時咧，原來你乜嘢你都做唔到嘅，即係去沖涼啊，咁都要人幫手。即係舊年5月入院嗰陣時咧，就去瑪嘉烈醫院咧，咁咧就當時嗰個床位好緊張啊。咁我只係可以瞓喺走廊，而仲係喺廁所隔離嘅走廊。咁啊，我曾經要求過話可唔可以轉位啊咁樣，咁但係咧佢得到嘅答案咧，梗係話得啊轉啦咁樣。咁但係咗幾日之後咧，我完全冇休息過冇瞓過咧，就非常之辛苦。咁我當時好似好無助咁啦。咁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祈禱嘅啫。咁我只係講咗4個字，就係話神請救我。好快有回應俾我。咁啊，第二日咧就雖然喺嗰度住咗有6晚，咁啊轉咗我去北大嶼山醫院嗰度嗰個環境咧就好咗好多啦。我真係可以休息到啦。因為即係當時我喺床上邊咧，佢哋直情唔俾我落床嘅，咁所以咧就乜嘢咧都喺床上邊做嘅啫。咁啊亦都好在我有好嘅太太啦，咁啊好經常嚟探我，咁佢會陪我去洗手間，咁佢肯俾我慢慢行喎，咁啊但係要用住個架咁樣啦。咁啊發覺即係原來咧即係自己喺完全冇力嘅時候咧，即係一定係要有人同行先至可以嘅。咁亦都幾日之後咧，就見到我個身體個狀況咧係比較穩定啦，咁啊叫我可以翻屋企啦。咁我出咗院翻咗喺屋企，大約係3-4個禮拜到咧，就通知我可以翻去 GDH。神係好好啦，即係有好多護士啊，亦都有啲即係醫療嘅人員去幫我哋手啦，咁樣亦都特別即係委派咗院牧部啊、袁姑娘啊，就同埋一班義工咧就會定時咧會過嚟喺我哋午飯嘅時間食完飯之後咧就同我哋有一啲活動，咁啊大家可以一齊唱下歌啊、傾下偈啊、做一啲簡單嘅活動啊咁樣，譬如話即係憂愁箱同埋歡樂箱咁樣啦。咁啊其實對我哋嘅影響係好大嘅，即係特別係對我咧，我覺得好似當時嘅活動咧就係同神連結咗一樣嘅。只要我係禱告過，將呢個憂愁擺張紙嗰度就放喺個憂愁箱嚇，咁佢咧就會可以將我心頭上嘅沉痛嘅憂愁咧就可以交託俾神啦。而之後咧亦都可以將我哋嘅開心嘅嘢咧放喺另外一張紙咧，就等落去個喜樂箱。咁咧就神就係會賜福俾我哋有好嘅喜悅。因為好多時喺心理上嘅關口咧，先係最難過嘅嚇。咁特別咧，就係即係以前係點樣叻咧，同而家咧，因為年紀嘅問題啊、身體問題上嘅事情啊，咁啊令到你咧好多嘢都係做唔到嘅時候咧，你一定係要將嗰個心靈咧有一個寄託，神咧就係一個真理嘅光咁樣咯。咁啊，亦都係一個即係路上嘅光，俾我哋係有一個目標，係俾我哋有盼望咯。我哋即係每一個人都有軟弱嘅時候啦，咁啊特別係感到最無助嘅時候咧，亦都可能身體有唔同嘅變化咧，而需要入醫院。咁但係喺院牧部裏邊嘅朋友咧，亦都真係好願意咁去幫助我哋，咁啊俾我哋喺心靈上咧都有好好嘅支持啦。我哋希望即係院牧部咧繼續即係可以盡量發揮即係神嘅俾大家嘅作用，大家都去信靠你，呢個係最重要嘅。
以前嘅謝伯伯用鋼筋水泥為香港建造堅固嘅鐵路，今日嘅謝伯伯用佢嘅信仰同毅力為自己重建強大嘅內心。復康之路從來都唔易行，但正如伯伯所講，藥物醫身體，神醫心，只要有專業嘅醫療支援，加上心靈嘅同行者，每一個幽谷都可以行得過。願謝伯伯嘅生命見證為每一位復康路上嘅長者、家屬同醫護人員帶嚟力量同盼望。